咁有2位嘉賓，呢間屋咧就係佢嘅，多謝我哋介紹下大家先。 Hello， 我係 Moody， 同埋我英文名就係 Serena， 同埋我7歲。我咧就叫Talia， 中文名叫笑笑，我10歲。我同佢咧係同一年同一日，同埋同一日嘅。咁我哋今日啊就試完啦，我哋就有個 Tesco 嘅扭蛋啦。我哋聽下佢 ASMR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開箱啦。因為嗱，其實咧妹子咧都係有一個嘅，咁係呢個 Japanese food 嗰個啦。咁而我呢個咧就係第二個，係啊，呢個咧就係第二個啊，係我嘅。咁我哋一齊開就睇下入邊係咩啦。我哋1、2、3，開！開咗啦！哇！有3個配件嘅。咁咧有一個我哋有一個係底盤啦，同埋有一個係個木座架擺喺下面，同埋即係花花咁樣嘅。咁我哋咧就睇下呢個有咩款式。我哋抽中咗呢個款，因為扭蛋嚟嘅，所以我哋唔知啦。然後咧下面咧有6款抽嘅，咁我哋咁啱咧就抽中咗呢款啊！有6款嘅。會。然後咧，我哋咧遲啲我哋就會出一條片啦，係講砌咗個樣係點嘅。而咧嗱，見到咧呢個都係個杯啊，見你所到，見你可以所見啦。然之後咧呢個咧啡色咧就係呢一個 bit 啦，而呢個就係都話咗係呢個啦，同埋而家就會有個咁樣嘅花花啦。就係咁樣啦，咁我哋就介紹完呢度啦，而咧就記住睇我條砌咗嘅片啦，拜。